好，國金軒蘿蔔糕，祝大家馬運亨通，身體健康，年年有餘，歲歲幸運啊！好，今日講翻場女王銀禧紀念，嘉應高升呢，就老實講，上屆民主仲要 A 跑道都贏得，今場冇理由贏唔到嘅。馬狀態又好啦，top fit 啦，市集又靚啦，其實匹馬都係正宗咁樣做啦，又冇乜特別問題。咁所以我感覺認為呢場馬即係你冇理由唔要依匹嘉應高升。金鑽貴人呢狀態反而我覺得起翻少少嘅，同埋我覺得佢1400係好過1200，咁佢都贏過啦。咁同埋，但係佢有個問題就係佢排一檔，呢匹馬排內檔係唔係幾好嘅？一困死咧就唔識跑咁樣嘅。佢如果早出嚟先又會好啲咧。咁我覺得佢路程正宗啲啦。驕陽明區咧，我認為咧佢狀態比前半季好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場馬佢都好惡嘅。同埋佢狀態後裝嘅線條咧係越嚟越靚，即係比季初嚟講，佢匹馬係翻咗嚟。我覺得呢匹馬都係即係嘉應高升之後咧，反而我覺得係一個亂局嚟嘅。即係你喺嘉應高升之後，金鑽貴人、驕陽明區，某程度上係一個亂局啦。究竟係第二係乜嘢咧？你會難諗啲咯，因為金鑽貴人就上場跑得好。咁今場會唔會都係因為喺內檔咧困死咗，會跑得唔好咧？而驕陽明區咧就上半季跑得唔好，但係匹馬嘅狀態翻咗嚟。鴻運帝王咧就問題係今日個場地唔合佢跑咯，又冇落雨，場地又冇濕滑，咁上場跑得麻麻地。呢場馬其實佢1400、1600都係好馬嚟。問題係個地幫唔到佢，標之銀河咧就換配備，同埋佢要後上都係嗰句往際遇嘅馬。陽光勇士狀態好啦，呂建威嚟講，我覺得依匹馬比較好咯。姚本輝嚟嘅，sorry，姚本輝依匹馬都操得比較好。咁盡跑啦，盡跑。合夥奔馳缺個貨，同埋狀態冇之前上半季咁靚啊，感覺上落咗少少啦。手機 V8就上場贏咗啦，咁今場用到幾人攞去砌咧，就會個狀態比較濕成啲，但係多次表明佢一級賽都係唔夠跑。精算暴雪咧就我覺得1200佢跑得好好，同埋呢匹馬我覺得都係有上升空間嘅馬，即係近幾季都係上進得幾好嘅馬，尤其是近呢兩季啦。同埋狀態佢越跑越鬆，好鬆容。神操嘅狀態，我覺得佢嘅狀況係比較好，比合夥奔馳同埋手機標靶好。甚至乎陽光勇士嘅狀態都得維持，但係呢匹起碼你跑短途要需要啲勢頭，佢係有勢頭。包裝天象就回復緊嘅馬咯，我覺得一般啦即係狀態正常咯。但係你去到98蚊莫雷拉贏之後，開始又摸頂，咁你唔好講嘉應高升先啦，第一次跑過唔過到啲標誌銀行陽光勇士先啦，都成問題。咁所以咧呢場馬咧我就好簡單嘅啫，睇嘉應高升表演啦，睇下破唔破到精英大師紀錄啦。咁精英大師當年都有入場睇過精英大師嘅，純粹睇馬。結合我都係嘉應高升、金鑽貴人、驕陽明區，同埋如果揀第4匹就係精算暴雪啦。咁今次就短短分析到呢度啦，女王銀禧紀念杯。咁下次再有一級再同大家見面啦。下次香港金杯得6匹馬跑添。下次再分析啦，拜拜。